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vin。咁前段時間咧就同大家拍過一套我哋三鄉雅居樂花園嘅一套單邊位4分1別墅。咁有好多街坊朋友咧都錯過咗嗰一套單位，所以今日咧就有一套放出嚟，而且呢一套咧仲要係一個全新嘅裝修，佢嘅房產尺數咧就去到1152尺，實用咧去到1688尺左右，都係有2層半嘅一個佈局，都係單邊位，所以正在關注4分1嘅別墅街坊朋友咧，咁大家睇完呢條片，如果合心意咧，咁就盡量安排時間翻嚟睇，因為我驚大家又錯過咗呢一套。因為主要咧，我哋啲單邊位4分1別墅咧放出嚟市場咧就係特別少嘅，都係嗰句，大家合心意嘅就盡量翻嚟睇，睇啱咧價格都可以傾嘅。咁我哋而家有時間去睇睇單位到底係點樣。我現在咧就嚟到單位呢邊啦，咁啊就係眼前呢一套嘅，咁啊再同大家講下佢呢一套單位嘅房產面積咧就係107方，但係佢個實用咧就已經去到150零個方噶啦，因為佢個花園咧亦都係比較大啦，咁一共係有2層嘅，而且呢一隻係屬於單邊位，咁佢左手邊啦，包括我哋前花園前面咧都係好容易泊車嘅，咁啊大家眼見到啦，呢度可以泊2架，呢度再泊1架都冇問題嘅。包括我哋花園入邊啦，都係可以泊車。咁啊，大家明顯見到啦，因為呢一隻係全部翻新過啦，所以係比其他嗰啲都係新淨一啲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個花園咧就目測都已經有50零個方噶啦，即係有500-600尺噶啦。咁啊，絕對係可以泊到車嘅。咁啊，就呢一扇門咧，如果話真係需要泊入去嘅話，自己就要更改下呢扇門啦。係啦。因為翻新過，好新淨嚇。咁啊，包括呢邊咧，大家後期可能嗰個呢度可以自己去做一做。咁啊，呢棵樹咧都係留喺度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望一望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就見到我哋餐廳位啦。我左手邊係廚房嘅，咁我哋由呢邊睇起身。因為呢個廚房咧都係比較大啊，咁啊本身佢係一個側邊花園去改造翻我哋呢一個廚房，所以咧就係比較大嘅。咁目測咧都係有10零個方，即係有100零尺噶啦呢一隻廚房。咁而家眼前見到呢啲櫥櫃啊、爐頭全部都係新嘅。咁呢個雪櫃位咧係可以擺一個超級大嘅一個雪櫃啦。窗通風採光，絕對唔需要擔心啦。咁大面。咁咧就大家擔心呢啲單位有冇洗手間？咁啊，其實佢1樓係設置咗一個洗手間俾大家嘅。都做埋啲乾濕分離啊呢啲嘅。咁啊，包括呢啲爐頭啊、洗手盤啊，全部都係新嘅。呢個廚房咧真係非常之大㗎啦，夠晒用。跟住咧就嗰個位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咁啊呢一個就係餐廳位啦。咁其實佢呢個餐廳位，咁我行到呢邊俾大家睇，佢係非常之大嘅。咁而家眼見到咧。佢呢個擺圓形咧，佢呢個開間牆身咧，去到係5.4米嘅一個開間嘅數據。大家見到明顯好似擺一個餐台咧，都係特別大啲，6人位係嘛？明顯係仲有好多空間。咁啊拉出呢度，非常之足。咁佢呢個會客廳咧就稍微細一啲，咁啊都係比較適合呢一個尺數嘅3.8米嘅一個開間。咁啊，跟住呢度出到去咧，都係花園啦。頭先講到係啦。咁我哋呢度上翻2樓嘅，咁我哋而家行上2樓睇一睇。咁啊，包括啲
樓梯咧，佢磚都係用咗成間屋都係一個淺灰嘅。咁啊，一共有2層半啦，係啦。2樓部分咧係有2間房，一個洗手間。咁我哋睇咗洗手間先。咁呢個洗手間咧係有帶通風嘅窗嘅，咁啊就冇同大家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啦。但係標配嘅馬桶啊、洗手盆、鏡、櫃啊呢啲都係有俾到大家嚇。咁啊，望下呢間細房，呢間房唔算得話太大，但係個面窗咧就比較大啦，所以個採光就比較好。咁呢間房咧，咁啊都可以擺到米半床嘅，因為佢呢邊嘅空間都仲有，係啦。咁啊，只能夠話後期擺啲衣櫃，可能就會需要擺細少少啦。咁啊，呢間咧就會更加大翻少少嚇。咁啊，窗簾布啊，同大家做好噶啦。咁啊，只需要後期買床翻嚟啊，配備啲衣櫃就可以噶啦。咁呢隻咧可以擺到米8床啊，飾衣櫃3邊落床都完全冇壓力嘅。咁啊，呢度可以掛一架電視都冇問題。咁呢度咧，佢其實係一個露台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望一望睇出去嘅景。咁啊，主要睇翻我哋係前花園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間屋嘅主人房咧就配備咗起我哋大3層嘅。我而家上望一望。咁啊，第3層咧都係有洗手間，有一間房，係一個套房嚟嘅。洗手間呢邊啦，咁啊有露台啦。嗱，呢隻房間咧都係比較鬆動嘅，絕對可以擺到米8床啊呢啲。咁啊，洗手間就望一望，比較長身啊呢個洗手間嚇，見到係好鬆動。咁啊，睇翻咧就係我哋呢個天台位啦，唔算得好大，但係咧都呢隻積你對得住呢隻積噶啦。咁啊，搭咗呢個唔驚淋雨啦，搭咗呢個嘛。咁啊，朝西北向啊。咁咧，大家好擔心人哋會睇唔睇落嚟？其實呢度咧。嗰度都冇乜人住啦，咁啊基本上你呢度擋一擋，呢基本就睇唔到你嘅。咁啊，呢個洗手間嘅通風你可以做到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再行下邊。嗱，見到啦，佢哋呢啲磚色全部都係新。包括牆面都係全部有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應該大家比較清楚啦嚇。咁啊，再落翻1樓，同大家去匯報下呢一套。咁呢一隻咧就大概就係咁樣嘅2層半啦。咁啊拍完噶啦。咁啊同大家匯報下價錢先。嗱，呢套單位而家嘅業主開價都係148萬嚇。咁啊聯繫 Kelvin 睇樓咧係可以再傾價嘅。咁啊呢隻單位就拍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嘅疑問嘅話，都係隨時聯繫 Kelvin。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